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做呢個芝士忌廉意粉，有我最中意食嘅香脆煙肉，同埋有帶子粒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講解下材料。今日我哋用到螺螄粉、淡忌廉、牛油、西蘭花、煙肉同埋帶子粒。首先將煙肉切條，白鑊用一個慢火炒佢。炒到佢金黃色脆卜卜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拎起，瀝油備用。留起1湯匙嘅煙肉油，用一個中火將洋蔥炒到佢半透明。然之後同一隻鑊用一個慢火推溶牛油。見佢差唔多溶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麵粉，慢慢將佢推到佢冇粉粒，變成一個好幼滑嘅糊狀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加入淡忌廉，攪勻，煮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呢個芝士片，將佢慢慢推溶，仲可以加適量嘅鹽或者黑胡椒去調味。一提大家，個意粉呢要預先煮至7成熟嘅，我就習慣呢水滾之後會加入1湯匙嘅橄欖油同埋少少鹽，就去煮佢。個白汁煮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返啲煙肉同埋洋葱入去，再加埋西蘭花同埋醃好嘅帶子入去煮3分鐘。最後就可以加入煮好咗嘅意粉入去煮多3分鐘，等啲白汁煮入個意粉入面索晒啲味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上碟之前呢，我哋可以滲少少香草或者黑胡椒做裝飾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〜